第一次去片場啊，嗰日好凍，非常之熱嘅天氣。入咗個遊樂場咁，你第一次去咧，你就唔會知道自己做乜。又好似知佢哋做緊乜。我讀緊中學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問啲老師眾籌去拍我第一部嘅片㗎啦。我好記得嗰一刻我嘅感受好深，我覺得自己哇係一個拍戲嘅人嚟。 It was a learning experience from start to finish. 電影好直接嘅一樣嘢，你一見到你就知道哇死啦！有啲人覺得咁咩鬧一定鬧導演。即係我覺得自己拍一部戲咩咁大不了咧？有陣時要將自己放低，你唔可以話俾佢聽，我覺得係咁。其實諗深一層，其實佢哋都係幫我啫，佢哋都係幫呢個戲。全部都喺佢哋嘅崗位係精英嚟嘅。你揾得佢哋，因為佢有自己個想法。導演真係一個深耕細作嘅人，甚至乎佢真係可能係一個管理人員嚟嘅。你要管理你嘅劇組，管理自己嘅情緒，管理每一刻每個人嘅心理狀態。做一個導演咧係需要壓場嘅，或者你冇個氣場咧，其實係會好容易散嘅成隊 crew。或者更加多係講人情世故啦，即係你要知道點樣做人咯。所謂 director 唔係 direct 個電影，你係 direct 對 crew，direct 你身邊所有人喺 same direction 去做緊同一件事。我冇去令到佢哋明白佢哋呢場戲有啲嘢點解要咁做啊？咁嘅時候，咁我覺得我做唔好咯。導演係好脆弱嘅，好需要團隊嘅 carry。You're not the only person there. But as a director, is that you need people around you, people that you trust and you're comfortable with. 即係你如果去到嗰刻放棄咧，唔係你放棄你嘅人生，係放棄埋其他手足一齊辛苦做咗嘅嘢咯。